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大家好，我係本土養殖 Alex，同條片冇關係嘅，不過因為太興奮嘅關係啦，就加多一節嘅片喺我嚟緊呢條片嗰度，因為好想分享俾大家知道。咁當然我仲有空位啦嚇，咁所以我更加需要講出嚟，因為證實咗我係做啱嘢嘅。其實講緊咩呢？咁樣今日星期一啱啱發生啫，琴日終於完成咗我哋第一次呢12日嘅第一日嘅導賞團。琴日我哋分咗兩班，我自己非常之開心。我唔可以代佢哋講，因為我琴日佢哋一走咗，我就暈低咗啦。咁今朝咧，我啲同事咧就話翻俾我聽，喺個導賞團群組啊，同埋喺我啲熱線裏邊咧，佢哋都好多人分別 message 嚟，多謝我同團隊搞咗呢個導賞團啊，大家好滿足咁樣，即係無論係肚腩啦、心同埋身都係滿足咁樣翻屋企嘅。咁呢個係我最想聽到嘅嘢。我當然有少少私心啦，因為我一直都幻想唔到啊，因為我喺 YouTube 度同你哋傾偈啊，留言回覆又成咁樣咧，我成日諗唔到你哋個樣嘅。好啦，我開始見到你哋啦，咁變咗我每一次諗，我就唔使喺度抽象地幻想你哋。有時喺街咧見到你哋，即係微微同我點下頭啊，或者有時會有啲咁樣，即係我哋行過會咁樣啊，咁樣咧，我都會諗係咪你咧？係咪你咧？係咪佢咧？即係我好難啊！我冇個影像。琴日之後咧，我起碼多咗，我知道我同緊咩人傾偈咁樣咯。咁啊，琴日傾咗好多，分享咗好多。我唔知個咪點樣搞啦嚇。佢哋而家啲 software 搞到唱歌好難聽，都變咗好聽咁樣噶嘛。其實我而家把真聲咧係沙沙地。琴晚我直係冇咗聲嘅，連我啲同事都唔夠膽惹我講嘢啦。好開心，分享咗好多，又真係我哋由9點半講。其實本身咧，我安排咧團同團中間咧，我哋有1個鐘頭時間停一停嘅。到最後咧，第一團嘅第2隻船咧，係見到下晝嗰團嘅第1隻船嘅朋友嘅。咁同埋咧。第2團本身係6點鐘完啦，咁我就話可以睇埋個日落啦。到最後咧，大家都冇睇日落啦。到最後係喺度傾偈，傾到8點鐘先走。咁不特止喎，下晝嗰團咧冇睇日落，冇浸腳，亦都冇睇過我個狗竇，亦都冇睇過權叔啲木嘅。係佢哋臨走嗰陣時，一路上船一路，喂，我哋唔記得咗睇權叔啲木啊！即係嗰啲咁樣，即係係咯，好，哎呀，好開心，真係好開心。比起喺呢啲公開平台再多嘅偈啊，係啦，好多愛啊，好多互相即係幫助、互相鼓勵、互相分享喺度。如果再將我剩低嗰啲日子撥晒喺 weekend 嗰度咧，我係1月都做唔晒嘅。咁所以睇下我開啲平日啦，好冇啊？睇下大家參唔參加到啊？經過琴日嘅經驗，我都夠膽講係物超所值㗎啦，係嘛？甚至乎你可以問翻琴日朋友，因為我之前唔敢講呢啲，因為我之前講咧就係我自己自吹自擂。咁但係而家係佢哋感受過，佢哋講咧就係一件真嘅事實咁樣咯。所以我好怕我自己喺度講啊，即係係咯，我唔中意咁樣。你哋喺留言區叫嗰10個人係啦，叫佢哋出現嚟答你哋啦，同埋。10位咧，如果你哋好開心咧，就喺留言嗰度講下咁啊，咁等大家都知道，俾少少動力佢哋過嚟啦。我好想盡力每一位我都會見得到，我都會接觸得到，盡力啦。我就算我真係開得晒12場，咁琴日有一位朋友幫我計過，12場組每一日有位，即係大概我可以接觸到600人。咁你問我係好想㗎，我唔可以喺度講。我唔解釋太多啦，總之係一個好好嘅經歷，係咯。琴日我都聽好多人講，如果再有，我會再參加，又或者我哋個個都喺度等你開全日嘅團啊，嗰個就要等我申請瑜伽樂嗰啲啦嚇。咁同埋咧，本身我哋講咗話，琴日嗰個群組咧，我就唔希望騷擾大家，咁所以咧就係話。過咗幾日，大家分享完啲相啊嗰啲咧，我哋就會 delete 㗎啦。咁點知咧，佢哋都話不如我哋留翻，即係繼續呢個群組啦咁樣。
咁呢啲我係好開心。係啦，我唔講太多啦，一路講自己啲嘢。你哋嚟就會了解係咩事。我極你都係一次嘅啫，遲啲喺魚排見啦。大家好，我係本土養殖 Alex。係咪好奇怪我今日嘅造型？件白恤衫、白 T 恤有一陣蒙咗嘅啡色喺度咁樣，係咪啊？呢個咧就係我校牧嘅套裝啊！我開工去街都係白 V 領嘅，或者理工運嘅啦。以前 fit 咧都仲會着背心嘅，而家肥咧唔夠膽着啦，費事喺街見俾人見到嘔心啦。嗱，好多人問我，哇！你唔熱嘅咩？戴頂冷帽，其實好多人誤會。每逢搬重嘢啊，有嗰啲藍色我魚排嗰啲浮泡嚟，我要喺出邊個海着住條水褲喺度砌啊，用機器啊，維修機器啊，刨木，即係刨木鬼咁多機器啦，我都一定戴住頂帽嘅，因為我個髮型麻煩啦。咁以前喺街邊同啲老前輩玩電單車咧，佢教我點樣用呢個機器嗰個機器咁樣啦，佢都千叮萬囑我嘅，你一定要小心你把頭髮。例如我哋用鑽床咧，即係有3條棍一路拉落去個鑽會落去鑽嘢嗰個啦。佢話我哋嗰個鑽床連手套都唔戴得嘅，所以你唔好披頭散髮咁走去用個鑽床。佢一翹咗落去，你個頭就撞埋去，就一路扯，即係唔知會發生啲咩危險嘢啊嗰啲咁嘅嘢。咁所以有好多時參觀工廠啊嗰啲咁嘅嘢咧，我自己都好謹慎。同埋我有一段時間1年到啦。喺新界咧，元朗好入嘅一個地方咧，有一個嗰啲迷你電單車嗰啲場咧，我睇下揾唔揾得翻啲相俾大家睇下，好有趣，好得意。尤其是我呢啲寫人款嘅人咧，就更加似天神村嗰啲，好似 IQ 博士咁樣啦。架電單車鬼咁細架，我又鬼咁大嚿，又成頭髮咁樣喺度玩嗰啲電單車。咁咧，佢哋都好謹慎嘅。同埋嗰陣時咧，啱啱發生咗一個高卡車嘅意外，有一個鬼妹啦，外籍少女咧喺度揸高卡車，高卡車個 engine 喺呢度噶嘛，咁佢有一啲電單車鏈喺度行噶嘛，咁佢攝咗啲頭髮落去咧，就扯咗落去，就到最後好似係走咗嘅嗰個外籍少女。咁所以我哋出去玩高卡車或者玩嗰啲迷你電單車咧，我都會揾一個袋，嗰啲頭盔嗰啲袋咧。索咗個袋佢，之後綁一個鏈咁樣啦，咁所以一嚿嘢喺後邊，之後笠咗個頭盔，咁之後就去玩咁樣。咁所以尤其是而家刨木啦，幾廿樣機器喺度咁樣咧，所以我自己都長期我都包住佢嘅。呢頂咧其實係線帽嚟嘅，係線嚟嘅，唔係冷嚟嘅。所以好多人話：哇，你熱唔熱啦，狼？即係嗰啲咁樣咧，其實唔熱嘅。相對起披頭散髮咧，我咁樣仲清爽啲添嘅。咁呢個都係我嘅安全帽啦，咁樣咯。而家馬不停蹄啦，好攰，攰到咧。其實我琴晚又漏夜走咗去揾我嗰個按摩師傅幫我刮痧，因為我又感覺到我再唔刮痧拔罐咧，我就會病。我而家呢個狀態咧係好精神、好生猛嘅，因為咧我而家我對落4個禮拜都係我逢4、5、6要翻學，翻9至6喺薄扶林，所以。我上個禮拜 weekend 係好謝嘅。好啦，禮拜6完咗，我個心鬼咁急，因為我停咗3日去整嗰個木牌。咁禮拜日咧一擘大眼，已經即刻去做，只係 lunch 停嗰一陣咁，之後不停做下，我已經覺得已經唔對路啦，死啦，領嘢啦。咁就即刻揾我個師傅喺咪度？喺度啊！我轉頭即刻出嚟啦。咁我就漏夜去咗揾佢。而家3晚翻晒，所以刮痧拔罐係幾咁重要。所以我好想整到嗰隻船，我教一啲有心人同埋我一齊去做義工，可以幫多啲人。係啦，慢慢行啦。呢件事我暫時係未有本事一個人行得到，我太多嘢喺膊頭啦，我唔可以再開啲新嘢喺膊頭啦。我一定要揾人幫手，一路咁樣做落去。慢慢啦。好，我講翻正題先。成個台面都係嘢，呢張台係 Donald 嘅。我仲未俾佢，所以我仲有張靚台喺度做下道具咁樣咯。Donald 係咪好羨慕咧？你嘅咁咧就嗱，呢一紮嘢係咩嚟咧？記唔記得我出過呢條 shot？ 我要俾埋背景音樂大家睇。因為佢係 Electric Girl。
我朋友直頭因為呢件事笑我老土嘅。點解要咧出 girl 咧？因為嗰次咧係我唔知6月嘅時候咧，我去台灣睇展覽，順便去揾一間好認真做微電流嘅公司，佢開咗一個健康系列出嚟，我自己係好欣賞嘅。咁所以咧，我都一直講緊話要揾佢到一直都冇揾到。喂，好痛啊！阿 Y 用我個膝頭哥嚟磨爪啊！呢個曳人成隻馬騮仔咁樣。咁樣咧就我好欣賞佢嘅，因為佢已經係高幾個 level 去做翻一個低即係接地氣。其實佢入邊嗰個科技咧係低 level 嘅，但係因為佢做緊更加高 level 嘅嘢咧，所以佢係用緊高 level 嘅技術去做一啲相對簡單嘅嘢。咁我就去咗同佢哋見面啦，傾咗好多嘢，亦都攞咗好多 idea， 有好多新嘅知識喺入邊。咁連隨咧，我自己咧初頭就諗住我翻到嚟自己整俾大家，咁叫做再平好多有各樣嘢啦。同我啲魚同我啲產品一樣，我係希望個個都負擔得到，個個都有。就多過有一啲好勁嘅價撐，好貴賣出去賺咗一嚿錢。都係嗰句啦，我唔係清高，我都好中意錢，但係就幫到大家嘅嘢，我希望大家都有咁樣啦。但係咧個問題就係我根本都做唔到。大家都知我時間，加上今年個天氣，我又要擺多咗好多時間喺啲魚度啦。即係我講好多次，我唔再講啦。我又沉咗船。又失咗預算，又有一大嚿錢要去咗拖船嗰度，咁變咗我呢輪係跑得好勁嘅，所以我啱啱病完，我琴日又差啲作病，所以即刻要去揾師傅刮痧拔罐咁樣。係啦，辛苦嘅呢輪，但係冇辦法，有好多嘢發生咗就要用盡自己嘅方法去補救翻成件事咁樣。咁所以咧，我自己就諗過啦，我唔應該再喺度等我自己，因為嚟緊有年尾啦。咁共濟嗰度，我一 settle 咗魚排，我就一定要嗰邊嘅。如果唔係共濟不停咁樣交租搞唔掂，好啦，嗰邊又要開啦。咁之後就魚龍嘉年華啦。咁所以我自己睇，我諗農曆年前我都冇可能發生。咁所以我突然間就決定啦，唔好再等我寧願將佢推出咗市面俾大家先。我嘅理念可以等，但係有啲我嘅觀眾情況上未必等得到。我唔係話佢就嚟死或者各樣嘢啊，而係我覺得早一個鐘頭醫就早一個鐘頭舒服或者可以解決。我本身做好多嘢都唔係停留喺價錢上面嘅，但係喺呢啲事上面，我自己有婆婆媽媽成日都哎呀平啲啊平啲啊平啲啊，咁但係我自己嘅 schedule 係冇可能。但係相對上，對唔住啊，我講嘢好亂啊，因為我自己有啲愧疚喺度。但係相對上，佢呢個產品對比起我而家喺網上面見到嘅接地氣產品。其實相對上又唔係真係話，哇！一個國產車同一個英國車、意大利車嘅相對，唔係，佢中間可能係爭1000蚊、600-700蚊，即係嗰啲，即係大幾百咯，係咯，爭大幾百啦。咁但係有時好衰噶嘛，爭大幾百，你哋就嗰件事係2000咁你哋就哇咁貴啊，睇定啲先啦。咁變相你哋咪唔買咯，唔買咁咪冇得用咯。咁即係我又成日停留咗喺呢啲婆媽嘢嗰度。哎呀，冇講呢件事，講到總之而家講到價錢我就好窒啊！唔緊要，我哋唔好再講價錢啦。OK， 我講翻啲正經嘢先，我唔好再講我點解咁諗，點，唔好咁諗。總之我而家決定咗唔等我自己。咁點解我無端端會咁樣做咧？其實就係因為嗱，接地氣我都講咗好耐啦，咁亦都流行咗好耐啦。喺我講之前，亦都流行咗好耐㗎啦。我冇講過係我帶起啲咩，乜都唔係。咁只不過就係話我自己研究過，覺得好有用。咁而且我亦都喺魚排親身度試。咁我係覺得以為真係好似幾唔同喎咁樣。我亦都講咗，我成日都喺呢度接地氣，夜晚接地氣分享片嘅時候，都有時都有諗啦，即係我就好彩有個咁嘅地方啦。咁如果冇呢啲地方嘅大家係點咧？咁就令到我一直喺網上面不斷喺度揾啲接地氣產品。咁而且好似我之前咁講啦，好多人問我呢個好唔好啊？嗰個好唔好啊？嗰個好唔好啊？咁樣我要揾咯，我真係唔知啊。好啦，揾下，好似我養魚啲技術啊、健康啲資料咁樣就係
揾下越踩越深，咁就揾咗好多資料出嚟，令到我走咗過去台灣揾呢間微電流公司咯。又係我平時成日咁講啦，所有嘢都係有安排，我自己係相信得緊要嘅。哎呀，我唔係賴嚟賴去啦，總之我自己覺得有用，咁我亦都親身試過，亦都將呢個產品親身試咗2個幾月，咁所以係咯，就係有用，所以帶翻嚟俾大家咯。哎呀，中間嗰啲我自己想做啲再平啲嘅版本，唔好諗住啦，我搞唔掂噶啦都係。嗱，我成日都叫大家攬樹啊，教大家赤腳行啦。特別係叫你哋行沙灘浸水啦，其實呢啲全部都係接地氣嘅想法嚟嘅啫，係咯，都係我自己覺得好，所以就想大家做。咁但係每一次講我都要提呢一句説話㗎啦，就係如果你哋住喺市區入邊，你哋去市政名下嘅公園嘅話咧，要小心呢一件事，因為咧有唔同嘅需求啦嚇，亦都有唔同嘅投訴，咁所以咧就有好多地方政府係需要用蚊油啊、殺草水啊嗰啲咁樣嘅，咁所以我哋盡量都去翻郊區啊，去翻啲大自然嗰度接地氣啦。因為如果你喺一啲村屋，其實你哋間唔中都有留意到有同事喺度真係噴蚊油啊嗰啲㗎啦，係咪啊？咁嗰啲我就唔想大家接觸啦。即係佢噴完蚊油，你除咗對鞋就走話去攬下棵樹咁樣，即係好似而家啲食品咁樣咯，尤其是健康食品咁樣就係啊，佢係幫到你健康啊，但係因為佢有好多添加，有好多成分，反而你越補身越害自己。即係而家好多呢啲問題，所以大家要識得抉擇，要識得選擇咁樣咯，明唔明啊？咁呢個我點場戲我都要提一提大家㗎啦。咁我點解要專登走咁遠，亦都要親自過咗台灣睇？上去人哋公司嗰度見咗人哋啲嘢，買咗人哋啲嘢翻嚟之後，我喺香港摸熟咗、摸掂咗，我先至供應俾大家咧咁樣。其實就係因為市面上真係成千上萬，亦都有好多人走嚟問我呢件事。咁但係我真係唔夠膽亂咁答，而且我亦都覺得佢係真係好嘢嚟嘅，所以我都好希望我係認真研究過先至帶俾大家。係㗎，麻煩㗎。你哋有幾多個人會真係專登走過台灣買一啲嘢翻嚟研究完先至真係買嚟用啦咁樣？咁但係呢一間公司佢哋個商業價值係高到連美國公司都要揾佢哋去合作。合作係嗰啲佢哋運輸裏邊咧，即係例如運啲易燃嘅物品或者危險品咧，佢哋要確保成個運送過程裏邊咧都要冇靜電。佢哋呢間就係做微電流嘅公司，佢哋要探測到個微電流而帶走個微電流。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喂，我哋冬天啊，除件衫都有靜電啦。咁所以就係話，例如我冬天除件衫都有靜電，如果喺一個好多易燃物品嘅地方，你突然間喺冬天除低件毛衫咧，隨時可以火燭或者爆炸嘅，明唔明啊？咁所以就係佢哋個技術係做緊呢一樣嘢，而我就係睇中咗佢哋呢一個技術，而我專登走去台灣揾佢哋傾，而且我亦都喺台灣買咗呢扎嘢翻嚟，我親身試過，我覺得好，我先至帶俾大家。呢個就係我做咁多嘢嘅想法嚟㗎啦。其實之前咧，同我買咗同舟共濟嗰陣時嘅 package 嘅人咧嘅朋友嘅客戶咧，我應承咗佢，我自己做一個接地氣。其實我係做起咗一啲嘅，但係我未做起晒。咁加上係啦，又係魚排嗰幾個風啦，即係大家都知我意大利翻嚟已經，意大利前即係我仲喺意大利嘅時候，尋一隻翻到嚟，尋一隻又點咁樣啦嚇。咁所以我係做咗一批嘅，咁但係咧又未夠數量嘅。咁個真身咧其實就係咁樣啦。係啦，咁嗱呢個插頭咧，我改咗2隻會通電嘅腳咧係膠嚟嘅，所以你哋冇可能會有任何危險，淨係得個底線係銅。咁入邊咧，我用有機膠封咗佢啦。咁咧就係金屬多過水晶，水晶我淨係用一啲潔淨啊、能量啊嘅水晶嘅啫，即係白水晶、粉水晶嗰啲咁嘅嘢。咁我用咗一啲靚嘅銅珠啊嗰啲咁樣放咗喺入邊。其實咧，我嗰陣時咧就係有一個器具去幫你度你屋企嘅插頭。我有長有短板嘅，咁呢條線咧，甚至乎咧。呢條扭嘅線我自己扭咧，佢呢個斜度咧，原來都係有能量喺中間。
咁加上呢一個嘅做法咧，自己翹之後，我自己封住嗰個咧，其實呢個入邊都係即係信能量嘅人咧，入邊係充滿能量嘅。咁其實咧就係你插咗個插頭，咁之後咧你屋企繼續睇個電視嗱，我當呢個仙人掌係插頭啦，咁咧你就喺屋企咁樣照放鬆咁樣喺度睇電視，攞住佢咧，咁其實你已經係一個叉緊電嘅狀態，亦都係將你嘅負能量帶走咁樣嘅。大家買咗個 package 嘅朋友，你等我一定會盡快做翻出嚟俾你哋。我而家得10零個喺手，我又好怕你哋有啲收到，有啲未收到。咁未收到嗰啲又好期待，咁就係點解佢又收到，我又收唔到？即係我好怕咁樣嘅。咁所以我盡量都等我做埋一次過，我先發貨啦，好唔好啊？嗱，你哋等我應承你哋，我盡快做翻出嚟，齊晒架撐㗎啦，係我未整嘅，係嘛？啲同事都大把㗎啦，而家亦都係陸續做緊㗎啦，等多我一陣。好嘛？咁好啦，我自己已經講咗我做唔切啦，同埋市面上係冇呢啲嘢噶嘛，係咪啊？係我咁神經先咁樣做嘅啫嘛。咁好啦，講翻呢一紮嘢啦。呢一紮嘢係咩嚟咧？咁其實咧嗰間公司咧有好多唔同嘅接地氣嗰啲配件啊，嗰啲咁嘅嘢嘅。咁但係咧，你問我咧，我自己就覺得呢幾樣嘢係最有用嘅。例如佢有枕頭袋啊嗰啲咁嘅嘢。咁但係我唔想你一個價錢買咗呢個枕頭袋，咁但係枕頭袋要常洗噶嘛。咁好啦，你常洗個枕頭袋，咁變咗佢嘅通電能力就越嚟越低，佢唔長壽唔成啊。咁我又唔係好想買啲好短命嘅嘢俾大家，係咪啊？反正你買個普通枕頭袋都唔係貴，係咪啊？咁好啦，嗱呢張氈有幾長命咧？咁一定長命過個枕頭袋啊。咁不如你買張氈，吉咗佢，你瞓喺佢上邊啦。所以我就篩選咗呢幾樣嘢係我自己覺得最好最有用嘅咯。係啦，明唔明啊？咁嗰啲咩床被、床鋪啊嗰啲咁樣，係有用嘅。跌咗嘢，我啲貓跑嚟跑去。咁哎呀 ，sorry 啊，好論盡啊今日。咁嗱好啦，床鋪啊嗰啲嘢係有用嘅，咪好似枕頭袋咁咯，你要洗噶嘛。咁你洗一路，佢入邊有一啲好微嘅金屬去通電，去同你身體接電。咁好啦，你入洗衣機，揈下佢導電性能越嚟越低，係咪啊？咁所以我覺得嗰啲唔長命啊。咁同埋佢有一啲鞋墊啊、膠拖鞋啊嗰啲咁嘅嘢，我又覺得即係佢中間涉及太多其他嘅嘢。咁同埋你個鞋墊，咁啲電又走去邊咧？係咪啊？鞋墊入邊有個電幫你儲嗰啲電啊，係咪啊？呢啲全部都唔係嚟噶嘛，係咪啊？咁佢係一個流通嚟噶嘛，係咪？總之呢幾樣嘢係我揀過出嚟，我自己覺得係最好又最合理嘅，咁我先至帶俾大家咁樣。咁呢幾樣嘢係咩咧？啊，接地氈呢一張係細嘅，我會分2個 size，佢有唔知10個 size 嗰啲咁嘅嘢，同埋有幾個厚度，但係我揀咗呢個最厚嘅。其實佢最厚都唔係真係好厚嘅啫。同埋我揀咗2個 size，一個就係呢個 size，咁呢個咧正好係鋪喺你嗰度啦，你可以掂住佢啦，又或者你擺喺地下2隻腳掂住佢繼續睇電視咁樣嘅，又或者你可以墊住喺個梳化裏邊，冬天笠住張被坐喺佢上邊嗰啲咁樣，係嘛？乜嘢都可以。咁另外一張咧就大概係瑜伽氈嘅 size，咁變相你哋得閒瞓下地下，等條脊骨直翻啊！又係同呢啲咁樣用法一樣咯，你周圍鋪、周圍踩、周圍掂住佢就得㗎啦。但係我翻多個大 size 就係，如果你哋有機會冥想啦、打坐啦，甚至乎鋪喺床你瞓喺上邊啦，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所以我簡單啲，我淨係翻咗呢2個 size 啫，明唔明啊？咁都係嗰句啦，對比起市面上佢又唔係貴，但係佢係用緊一個再高嘅科技技術去做佢出嚟咯。咁但係咧 ，OK， 我講埋呢個先，我轉頭再講下你哋一般買到接地氣嘅問題，因為有好多人問過我㗎啦，又話呢度買好唔好啊？嗰度買好唔好啊？咁樣，我有陣先講，我講埋呢度先。咁咧就好啦，呢2個帶嗱，佢有分嘅，佢有分手帶啦，嗱呢度有得校尺碼啦，佢有分手帶、腳帶，手帶就咁箍上去，腳帶又係啦。咁咧呢個咧就係腰帶嚟嘅，咁但係。其實你掛得腰咪上得胸啊，即係可以周圍啜，即係上落啊，大髀啊，周圍都得㗎啦，係咪啊？我較翻闊啲先。頭先個尺碼太睇起我自己啦，放喺胸前，放喺腰，放喺肚腩 hip
周圍都可以，邊度唔舒服圈邊度。佢有一個金屬位置嘅，同呢啲氈都係一模一樣。只要我哋拍咗佢，咁就可以㗎啦。明唔明啊？每日睇電視，長期拍住佢咯，冇所謂㗎，唔需要擔心任何嘢。佢有導電嘢嘅，OK， 條帶冇咩特別，但係佢有一個金屬扣係俾你拍住佢，佢就係喺呢度攞走你嘅電力，明唔明啊？呢度都係，佢就係咁樣掂住你。咁之後咧，我哋喺條電線嗰度咧，拍住佢就可以㗎，就係咁樣嘅啫。呢個氈又係就咁拍住佢。咁咧，佢咧同我一樣，又係有兩個唔導電嘅頭膠嚟嘅，入邊乜都冇嘅，淨係得一個金屬頭，入邊係接住一條好簡單嘅線。咁之後咧，呢度係有兩個頭嘅，你可以吉住塊接地氣嘅氈啦，亦都可以吉多一個接地氣嘅扣，咁就插咗個插頭，唔係你單用都得嘅，唔需要一定兩個嘢一齊用嘅。咁你就吉住喺個插頭裏邊就得㗎啦，明唔明啊？就係咁樣用嘅啫。好啦，到我講我要講嘅嘢啦，呢個咧大家都關心嘅嘢啦。嗱，好多人問我市面上接地氣嘅嘢，呢個牌子好唔好？嗰個牌子好唔好？嗰個牌子好唔好？OK，我唔夠膽講，我都幾肯定有好多本身嘅成本係好平，但係賣得好貴，我都幾肯定係咁樣嘅。咁又懶係好多認證啊，又呢又路啊嗰啲咁嘅嘢啦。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話，你一啲咁方便嘅嘢，你喺屋企插頭，究竟你屋企嘅插頭係咪真係接咗地咧？咁樣嗱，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㗎，唔好睇小呢件事啊！你屋企咁多個插頭，總有一個半個咧係接咗地線嘅。咁但係咧，究竟你喺你床邊插住佢，或者喺你電視邊插住佢，俾你帶住佢嚟睇電視嗰個係唔係接到地咧？唔知道。咁變相咧，我咁樣賣呢啲嘢咧，中間再多一個呢個測試器嘅。佢一開咗咧，就係有音樂嘅。咁但係咧，只要你一掂咗佢，接到地咧，佢就冇聲㗎啦。我而家放咗佢，又有返聲啦，係咪啊？一接咗就冇聲㗎啦，明唔明啊？咁好啦，呢一個嘢咧，其實變相咧就簡單好多啊！咁樣做法，我亦都希望大家都有住呢一個嘢。第一 check 你屋企，第二你可以帶住佢周圍去。例如而家有好多人中意喺啲 cafe 嗰度做嘢。cafe 咧設計到周圍都有插頭俾你吉住個電腦，你喺度坐幾個鐘頭一路做嘢啊，咁樣用佢 check 咗先。office 究竟我張台呢個插頭得唔得嘅咧？check 咗佢得嘅，長期插住佢。總之你對住個電腦，亦都接住個地氣嚟對住電腦。翻屋企就更加啦。仲有咩啊？旅行佢好簡單嘅啫，就係咁樣嘅咋，係咪啊？就係咁樣。咁你就可以帶晒佢出去，但係出到去酒店，邊個插頭得唔得咧？揾佢嚟 check，明唔明啊？我自己而家咧，我係希望一個接地氈，一個手帶或者腳帶，一個腰帶或者胸帶，咁之後一個雙線嘅插頭，咁同埋一個 check 嘅器具，我係一套咁樣賣嘅，好嘛？而家咧我就基本上我可以上架㗎啦，你哋去入去我嗰個網站嗰度望下啦。如果你哋唔識去我嘅網站，你留言俾我，我叫我同事揾你哋。有某啲人咧，到最後咧屋企，喂，我真係 check 嚟 check 去，屋企冇一個得喎，咁點算啊？佢仲有一個器具嘅，呢個我直頭覺得勁到我要買咗翻嚟先。嗱，佢有一支金屬棒，呢支不鏽鋼嚟嘅，佢就俾你吉咗入去。咁之後佢遇到好長嘅電線俾你啦嚇，咁呢一個頭咧佢就可以駁其他嘢啊咁樣啦嚇，或者駁呢個接地氈呢個 part 咁樣啦嚇。咁佢咁長呢一條係愛嚟做咩咧？例如我住村屋嘅，我可以駁一條電線，當我住3樓啦，呢度夠過3樓有得㗎啦。咁之後咧落到3樓。揾一個有泥土嘅地方，
我插咗佢落去泥土入邊。咁之後上屋企就駁住個接地氣氈，就係咁樣。呢個好勁啊！好啦，同埋又或者真係咁唔好彩，你屋企冇一個電係唔能夠令到佢識音樂嘅，將佢駁去個窗花嗰度。又或者你哋真係咁唔好彩，我上嚟幫你 check， 或者我同事上嚟幫你 check， 我再幫你諗辦法做呢件事，一定解決得到嘅。但係呢件事踩界我唔講，有啲嘢我唔方便講太多。係啦，呢啲都係啲好勁嘅嘢嚟㗎。你問我好瘋狂、好黐線啊，我覺得好有用嘅。我講完呢度啦，同埋如果你屋企真係咁唔好彩，翻去試咗冇一個插頭得嘅話，你要同我講，無論點情況都好，你同我講一聲，我睇下可唔可以幫你做到一個家訪。因為點解呢？嗱，我唔知你哋有冇去過地盤？喺地盤呢，嗱，所有喺條地線入邊，嗱，我唔知你哋有冇玩過插頭啊？當我哋屋企家用電器嘅插頭，有條紅火，有條藍火嘅，即係火同埋水啊，係啦。咁之後呢條地咧係綠色同埋黃色嘅。咁咧，你哋喺一啲裝修一啲地盤嘅工程，但係未做裝修嘅話咧，你哋會見到有一個好似電池咁嘅扁嘅圓形嘅頭，好似戒指咁樣嘅咧，上住一粒螺絲，掛住一個牌仔咁樣咧，之後楞住一條綠黃色嘅電線咁樣嘅。咁嗰啲就係地線。咁好多時咧，地線咧就係周圍都有靜電啊，或者即係電嗰啲咁嘅嘢啦嚇。佢咧就係將佢帶入去啲鋼筋嗰度，而鋼筋將嗰啲電帶翻落去地下散咗佢咁樣嘅。咁呢一個理念咧，其實就同我哋嘅理念一樣。但係如果你真係咁唔好彩，又或者你哋住劏房或者板間房啊，屋企冇一個有嘅話咧，其實你嗰個空間咧係幾多亂流嘅。咁所以你係咯，同我講聲，我睇下我定係我同事走上嚟幫你做個家訪，我哋諗一諗辦法，睇下可以點樣幫你屋企嗰個電流做翻正佢。例如用啲咁樣嘅方法。嗱，緊要㗎，大家唔好睇少呢件事啊！好簡單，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啲片，我揾翻出嚟俾大家睇。國內地方水浸，哇！水浸啊，好難行啦嚇，個水去到膝頭哥，好難行，好難行。好啦，行下行下好難行，見到有條燈柱喎，我諗住扶一扶自己啫，一掂條燈柱，咁個人就浸咗落水嘅。點解會咁樣啊？因為你隻腳有水掂到地下。咁但係佢哋冇地線，所以我一掂到條電燈柱就會觸電，明唔明啊？所以地線係對我哋嚟講係好重要嘅。咁所以咧就係話，即係如果你屋企真係揾唔到嘅話，我睇下諗一諗辦法幫你哋。你喺嗰個地方度居住都係咯，太多亂流咯。死啦！我呢條片講到鬼咁長，但係我都仲未講接地氣嘅好處。OK， 我快講啦，好唔好啊？因為由黃昏講到天黑啊！大家一路聽我講咧，見住我個樣太嘔心嘅時候，你哋有冇轉下 focus 望下背景啊？後邊真係靚啊！唔好睇住呢條肥仔啊咁樣。OK， 我快講咗接地氣嘅好處先。個大自然咧有無窮無盡嘅負極喺度，甚至乎而家有好多再靈性啲嘅人講法咧，就係其實我哋本身都係一個電嚟嘅，即係一啲頻率嚟嘅。咁但係咧，會喺壓力啊，無論工作好、家庭好、咩都好啦，壓力又楞住心情、情緒啊嗰啲咁啦，夠唔夠休息啦？即係瞓得好唔好？有冇優質睡眠啦？食得好唔好啦？定係我嗰輪太忙啦，不停食快餐啦？咁同埋我哋而家就算有時我哋去到好啲買啲好貴價嘅嘢，嗰啲防腐劑、保鮮劑啊嗰啲咁嘅嘢啦。仲有啲咩啊？仲有好多嘢。總之令到我哋身體唔好嘅嘢，例如我哋好缺少運動，呢輪成日 hea，成日坐唔理佢。好啦，我哋啲血越嚟越結，越嚟越行得唔夠暢順啊！即係血氣運行得唔好啊，各樣嘢其實嗰啲全部都係會令到我哋嘅身體太多正極喺度嘅。咁變相我哋係要將佢接觸得到呢個大自然，將佢換走佢。明唔明啊？我哋就係爭一條黃綠火去將我哋嘅電帶翻走，而撥翻正
之前佢係咁樣，哇走嚟走去好亂好亂，成個身撞嚟撞去好亂好亂好亂，係咪啊？只要有佢，我哋自然會走翻去穩定。咁但係穩定咗，我哋都要帶走佢㗎，將大自然嘅負帶翻上我哋嘅身體，撥翻正我哋佢，明唔明啊？好似嗱，日本之前出咗好多一個盒仔，咁就喺你嘅車個電池裏邊就駁落去個車架嗰度。其實係一模一樣嘢嚟嘅，就係想啲電乾淨，尤其是玩音響嗰啲人，好多呢啲嘢㗎。佢哋好早已經用啲純銀嘅線啦，尤其越貴嘅音響越多呢啲嘢嘅。啊，駁咗底線，個喇叭個聲都真係即係純正咗好多，或者冇嗰啲雜嗰啲電流嗰啲聲音啊嗰啲咁嘅嘢。其實所有嘢都係通嘅。我哋個電器點解又要佢啊？我頭先都講咗啦，我哋嘅車啦。我哋音響啦，我哋嘅電器啦，其實我哋都真係需要㗎。仲有好多好多例子，其實好多嘢都係駁咗底線而令到佢點行得好咁樣㗎。甚至乎啊嚇，我有一個喺街認識嘅朋友，佢喺第一城認識嘅，我而家已經同佢斷咗聯絡㗎啦。佢見到我架車，佢行埋嚟，哇！你架車好靚啊，點啊嗰啲，一睇就知你有心機整佢啊，點，即係嗰陣時啊，好多年前。咁原來咧，佢都係一個同人哋合作，同日本合作設計一個偈油。偈油又係佢將個偈油入邊嘅分子分咗正負極佢。咁所以咧，佢個偈油咧倒咗落去個 engine 嗰度咧，瓦啊嗰啲咧係行得再輕鬆啲嘅，因為咧佢將佢正極還正極、負極還負極撥開晒佢。其實佢哋都係一啲接地氣嘅理論嚟嘅。所以其實我哋身邊好多嘢，甚至乎醫院入邊有好多嘢都係用接地氣嘅想法去做呢件事，但係同佢哋係完全唔同嘅嘢嚟㗎嚇。咁但係只不過咧，醫院有好多嘢需要更加乾淨嘅電流啊，或者更加清晰嘅透視能力先去睇得到件事咁樣。咁所以佢哋嘅機器設計入邊咧有好多地氣嘅嘢喺度。咁好啦，講到我哋嘅身體死啦，我越講越天黑啦。我同事要幫我打燈之餘咧，我都要快啲講啦。咁嗱，好似我之前一直咁講啦，佢令到我哋嘅心情好啦，佢令到我哋嘅血行得好啦，佢令到我哋嘅血行得好嘅時候，我哋嘅血無論係帶氧氣或者帶養分都會更加好，行得更加流通啦。咁啊，情緒、心血管發炎。尤其是我哋嗰啲關節痛啊、痛風啊、炎症啊嗰啲咧，其實係呢件事係可以打得通嘅。嗱，唔好成日諗，喂，我有食本草香定啊，或者喂，我已經食好多薑。嗱，有人同我講過㗎，我唔使食本草香定啦，我已經食好多薑黃啦，嗰啲咁嘅嘢，唔好咁樣諗啦，唔係咁樣㗎。我唔係賣廣告啊，我真係將件真事講出嚟。本草香定入邊嗰個設計有好多理念喺入邊嘅。佢唔係1+1等於2嘅，點解要卡宴辣椒粉？點解要胡椒？點解要薑黃？因為有啲嘢係大家嘅藥引嚟嘅。點解要用油餸？其實全部嘢都係有想法，我先至講出嚟嘅。所以有好多嘢為咗自己身體，樣樣都做下啦。你唔係日日都記得食，同埋你唔係日日都記得接地氣噶嘛？係，我梗係恭喜你，你梗係做得好啦。你梗係會健康會精神飽滿，但係你唔係日日記得嘅話，你都盡量。我唔記得做呢樣，我都做翻。我唔記得食本草香定，我就食薑黃。我唔記得食薑黃，我都有接下地氣。再唔係，我就飲淡元水。即係幾樣嘢一齊融入你嘅生活裏邊，將佢變成習慣，自自然然你哋就唔會病，自自然然你哋就唔需要將啲錢攞晒去醫病咁樣，明唔明啊？大家好，我又轉咗場景啦。咁點解我轉場景咧？我好少咁樣嘅。無端端轉咗3個場景，就係因為講漏咗嘢要拍啦。另外咧就係因為我一直都未收到台灣嘅報價單。好啦，我啱啱收到報價單咧，我就即刻拍條片出嚟，將成件事收窄。因為我明白大家點樣諗，有時有啲嘢冇報價，我都唔知點樣考慮買好定唔買好。咁所以啱啱我趕得切，收到份報價單，條片未出街，即刻再重新是但揾個地方再拍過。盡快剪埋落我呢條片入邊，咁之後俾大家知道呢件事，之後俾大家考慮。我講一講成件事先。講真，有睇開我嘅，大概大家都會知道我最近發生咗咩事啦嚇。咁所以呢，我係唔方便
幫你哋訂咗一紮嘢翻嚟，等你上去我嗰個 online store 嗰度撳翻嚟嘅。呢個時段我係做唔到呢啲嘢嘅，因為我啲錢使咗去沉船，咁我又要找共濟條尾數，有呢有路咁樣。咁所以呢，我只可以揾到佢哋出嚟，同佢哋傾好咗，你哋上去我嗰個網站嗰度撳，俾咗錢之後，我訂翻嚟。佢到最後嗰套嘢幾多錢，係要睇有幾多人訂，我再同佢講價。明唔明啊？對唔住，我冇辦法唔咁樣做，因為呢幾個月我實在唔方便。但係同嗰啲水機啊嗰啲一模一樣，我係唔會喺呢件事上邊有一分一毫喺我度嘅。我淨係想你哋用嘅啫。我走去揾咁多、搞咁多、整咁多嘢，我都係希望大家有得用。就係咁樣嘅啫。嗰套嘢呢，我呢條片裏邊會有講。總之我嗰個套裝呢，我分開兩個套裝，有邊幾樣嘢呢？第一，一個手帶或者腳帶，一個腰帶或者心口帶，係咪？即係同一樣嘢嚟嘅。即係因為佢可以較闊窄噶嘛。你咪今日咪做下腰，聽日咪做下心，即係可以褪嚟褪去嘅。甚至乎你膊頭啊咁樣，你可以箍膊頭嗰啲乜嘢都可以嘅。即係因為佢有彈力噶嘛。係啦，咁之後咧一張氈，咁啊一個 check 你屋企邊個插頭可以接地，邊個接咗地，邊個未接地，即係你插去邊個有功效，插去邊個冇功效嗰個儀器仔。咁同埋咧我講嗰個咧得條底線嗰個插頭，一個插頭可以插兩個儀器嘅，即係你可以接個地氈，同埋接個手帶或者腰帶或者係啦一齊用咁樣。咁咧大嗰張氈，你當佢連埋運費係1600蚊樓下。細嗰張氈咧就係腳嗰張氈，又或者咧你可以攞去做 mouse pad， 隻手一路掂住佢喺公司咁樣用。咁嗰個咧就係1200蚊樓下，連埋運費㗎啦。咁樣咧就，但係呢個價我點解報唔實到俾你哋咧？就係要睇下你哋有幾多人買。你哋多人買，我再同佢講價。你哋少人買，我唔好意思講價。同埋喺呢件事上面呢，我係冇賺錢㗎，甚至乎而家我隨時咁樣報發呢，我個運費都要蝕㗎，因為我乜嘢都未知。咁所以就係話，我暫時報住呢啲俾你先，唔中都唔會爭得遠㗎啦，上上落落總會有多少少嘅。如果反應好好，咁我肯定就可以壓多少少價嘅。收到500套，咁我梗係攞住500套去同佢講價，傾再低啲嘅價錢啦。原來我得幾十套，咁就無謂傾啦。咁就呢個價錢去啦。希望大家明白喺呢件事上邊，我真係冇，係咪啊？我真係代購㗎咋，同我啲銅壺啊，同我啲水機一樣啊。我代做㗎咋。目標就係我希望你哋都可以接地氣，就係咁簡單啫。同埋我唔係想限住你哋，點解唔枕頭袋啊？點解唔咩嗱？我喺條片度講咗點解唔枕頭袋啦。呢個係我篩選過我自己覺得最好嘅。而且呢樣嘢我好衷心講，我亦都唔係第一年講㗎啦。11月啦，嚟緊就係聖誕，嚟緊就係元旦，嚟緊就係農曆新年。我衷心希望你哋攞去送聖誕禮物，攞去拜年，送啲有用有益嘅嘢，唔好再買零食去拜年啦。嗰啲嘢你送一份心意俾佢，但係毒害緊佢哋屋企嘅。真係對唔住，我係要咁講。我琴日先同參觀嘅朋友講呢件事，因為我而家講嘅嘢太真，所以而家 YouTube 唔幫我推片。我由6萬、7萬、3、4萬，而家跌到每條片過唔到萬啊、幾千啊嗰啲咁樣，因為我太踩界，有好多人係啦唔得，咁所以好靠你哋話翻俾你哋身邊嘅朋友知。有個傻佬喺度講真話，我唔特別呼籲嘅，我基本上每年只會喺我家書裏邊叫你哋一次 subscribe 啊、share 嗰啲咁嘅嘢啫，我從來冇講嘅。你哋將我嘅 message 帶你哋關心嘅朋友親戚嗰度啦，靠唔到 YouTube 㗎啦，所以我哋要靠我哋自己幫大家啦。難得有一個人仲喺度講緊真話，同我今次呢啲嘢，銅壺呢個接地氣、水機。難得有一個人唔計較得失嚟幫你哋去搞呢件事，真係咁樣做緊嘅。咁所以靠大家啦，真係認真考慮睇下聖誕禮物、元旦禮物、新年禮物，你哋有啲咩想法？求下你哋
唔好再攞嗰啲咩沙。前2年開始立咗例，佢唔叫得朱古力㗎啦，因為佢唔係朱古力。仲有咩曲奇啊、咩壽咩麵啊嗰啲咁嘅嘢，唔好再送嗰啲嘢俾人啊！好多年前啊，姜大衛有一個保險嘅廣告咁樣，你送俾人嘅係心意，唔係負累啊！唔好再買呢啲零食送俾人啦，送啲有意義嘅嘢，送啲會令到人哋健康嘅嘢俾人。我唔太囉嗦啦，我講住咁多先啦。希望大家明白我嘅心意，亦都希望你哋嚟緊將佢送出去嘅心意係正面嘅，係健康嘅。總之希望大家明白我啦。你哋睇下仲有冇啲咩問題嗱？又係咁樣講，接地氣。其實 YouTube 啊、Google 入邊成千上萬，你哋可以隨便揾嚟睇。如果你哋好想我講，又或者有啲咩唔明，你哋留言俾我，我喺留言嗰度答你。又或者你哋好想我講，我開多一集講我都唔介意啊！開多一集我完全講得晒，因為接地氣太多嘢啦。我而家講俾你聽嘅嘢，連目錄都不如啊！仲有好多嘢喺後邊，所以點解我今年會的起心肝，就話每一晚我都會放低個電話出去浸半個鐘啊！但係咧，我意大利翻嚟之後，我已經冇做啦。咁我希望我重回正軌快啲，等我每晚都可以浸下水拍下片俾大家咁樣。係啦，太忙啦呢一輪。冇啦，我講住咁多先啦。大家有啲咩唔明，你留言俾我，我喺留言嗰度回覆你，好唔好啊？多謝大家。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